收工啦！你哋返咗屋企未呢？我嘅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先至開咗唔夠1個星期，有一個我唔識嘅人啦，喺 Facebook 度問我，你有冇試過撞車嘅？咁我好坦白咁樣話俾佢聽，係一次我撞過車，跟住問我事發經過係點樣喎？咁我話俾佢聽啦，係因為我着咗太高嘅高踭鞋，未出停車場就甩腳撞咗咯。跟住佢下一句就係話，咁你仲好意思出嚟教人揸車？問得呢個問題嘅揸車經驗一定好少啦。老實講，你有翻10年8年牌嘅人，你喺條街度揸車，你唔好話你撞人啦，俾人撞你都一定有機會啦，係咪啊？我已經覺得自己係一個非常之好彩嘅人，10幾年裏邊我淨係撞過1次車咋。咁上次報警啦，話俾差人聽，我第一次嘅咋，我唔知應該要點做啊咁樣。阿差人叔叔都話：你第一次查到嘅喎，呢啲嘢你唔可以亂噏嘅喎。我話我真係第一次嘅，你查下咯。冇啊，其實我又覺得網上平台係一個開放嘅地方，你中意講乜嘢都得㗎。有冇人中意你係個人嘅選擇自由嚟嘅啫嘛。我係做我喜歡做嘅嘢。當佢問我你仲好意思出嚟教人嘅，我嘅回應只能夠係話我面皮太厚咯，近乎無恥咯，實在好對唔住啊。冇錯啊，呢個係我真心話嚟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嘅，我都真心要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因為我技術唔係好，我的確係冇資格教人㗎，但係我亦都唔係想教人咯，只不過想分享下啫嘛，就係咁樣啦。希望明白我嘅人明白我啦。